Hello，我係 Fanny。今日又帶大家翻嚟 Richmond Hill 睇一間非常之靚嘅屋。如果大家咧想即買即住，又唔想做裝修啦，平時又可以唔需要點樣打理咧，咁呢間屋就啱晒你啦。因為業主咧喺幾年前咧買呢間屋翻嚟嘅時候咧，佢犀利啦，用咗20幾萬裝修，由頭到尾整過一次，非常之靚。係咪大家好想睇下呢間屋咩樣咧？跟我入嚟睇下。呢間屋咧係位於咧 Richmond Hill 嘅 Westbrook area 啦，係19街夾間非常靚嘅地段啦。咁係名校區喎，咁啊包括有聖 Teresa 非常出名嘅 Catholic School 啦、Richmond Hill High School 啦，同埋呢一間好靚嘅 Trillium West 呢一間 Public School 嘅。咁呢一間屋咧，佢最正嘅地方咧就係3房4洗手間。雙車房泊到4部車，仲冇晒 interlocking， 係咪好想知咩樣咧？跟我入去睇下。哇！入到嚟呢間屋真係好開心，點解咧？成間屋由頭到尾咧都整晒嘅，係根據而家興嘅 design 啊！你可以見到個 colour tone 啦、foyer位啦、門啦，去做即係 insert 咧變得好光啦。佢哋見到咧，佢啲門柄啊，全部用晒新嘅 design， 仲有地板個 colour tone 係真係而家日系中意嘅顏色嚟嘅，9尺樓底啦，好清新嘅感覺。咁啊，再望下呢邊啦，佢個窗門好大隻啊，咁同埋咧。業主犀利啦，拆晒所有舊嘅窗簾，整晒新嘅。呢啲仲要係可以用 remote control 下，坐喺度都可以做開關嘅。呢個位置好靚，最主要係乜嘢咧？因為有 two-way fireplace 啊。咁呢個 two-way fireplace咧，佢就好輕鬆咁樣隔開咗一個 dining room 同埋 family room 啦。咁呢度做咗一個 custom made 嘅櫃啦，擺翻個電視機啦。咁你坐喺度就會好舒服。過到嚟呢一邊咧，你見到一個非常之靚嘅 dining room 嘅位置，你可以望一望呢個 features wall 啦，好型下喎，好多朋友坐喺度，個 feel 好好，又整翻個好靚嘅 chandeliers 啦，個空間感好好啊。咁佢同呢一邊咧個廚房係連接咗啦，係好靚啦。業主其實做咗好大工程，因為本身呢度有個 wall 嘅，係開咗佢，同埋係重新 design 個廚房，適合佢中意用嘅方法。咁你變咗而家好 spacious。咁你望下呢一邊咧，好靚個 design 嚇。佢用翻個木系嘅 design 啦，呢個 cabinet 咧係冇晒 handle 嘅，你見到。咁同埋呢個 cross countertop 啦。咁你望一望咧，佢幾靚佢話嗰啲木係好靚嘅木嚟嘅，咁同埋係用翻晒咧個 cross 係一塊過嘅，佢做得唔錯喎。呢一個咧，哇，整翻個靚 spice rack 喺度啦，好方便啦。業主中意用 smooth countertop，咁變咗下邊咧，佢就可以整翻啲櫃桶擺煲啊，好方便。咁仲有咧，佢整翻個咧好勁嘅抽油煙機。再望呢邊啦，冇晒垃圾桶噶啦，點解咧？因為垃圾桶喺呢度。仲有個 recycling 都係呢邊嘅，咁有晒 undermount light 啦，好光猛啦。最靚咧就係佢星盤又可以向窗喎，咁一個大嘅長方形，而家好型嘅星盤，大家中意啦。其實好靚啊，佢做個 design 嚇，咁啊呢個洗碗碟機啦，咁啊仲有值得介紹就係呢一個 waterfall 嘅 island 啦。咁 waterfall island 咧呢邊都做翻晒櫃桶，咁啊同埋咧仲有個好靚嘅酒櫃，如果中意飲酒嘅你咧有晒，整晒俾你啊。咁啊望下呢一邊個 wall 啦，哇盡用啊，咁啊見到呢一度。首先去整翻個茶水間啦，即係你個水煲喺度啦，好靚啊！用啲嘢咁啊，見到譬如話佢嘅杯啦啲客人自己識嚟攞杯入㗎啦。Built-in 嘅蒸焗爐 microwave oven 好 tidy 啊！仲有我最中意佢呢個 design。其實點解會咁闊嘅雪櫃咧？因為佢買咗2個雪櫃啊，一個係平時嘅 fridge， 佢最靚係咩？個 freezer 都要直立式，呢個係一個聰明嘅 design 嚟嘅喎。咁講到呢度咧，梗係要講講呢一個非常之勁嘅。Spice rack 包心刺肚可以擺晒喺度啊！咁但係一個好型嘅 design 去頂到上頂嘅，咁變咗你個 usage 好好咯。加上呢一個 island 咧喺呢度擺翻一啲凳，咁即係話你朝頭早咧飲咖啡啊，或者食個早餐，你可以望翻住呢一個 slide door 啦。咁啊，梗係要 features 翻呢一個好靚嘅露台啊！佢有個 balcony 啦，咁你見到佢好犀利喎，佢唯一間係做咗 ironing 嘅。咁即係坐出去嗰時唔會曬親，咁同埋你見到佢擺翻啲 patio 嘅 set 啦，真係唔錯嘅一間屋。咁呢一層咧就好舒服啦。咁講完呢一層咧，咁帶大家睇下樓上佢啲睡房啊！哇，係咪要介紹下呢堂樓梯？全新樓梯啊，全部重新整過嘅，所以佢 color tone 咧，你 match 翻呢個 color worthy 版嘅，所以會一睇過。咁我望下上邊嘅 design 啦。哇，嚟到2樓先睇主人套房，好靚。
成間屋好似呢一間屋咁，由頭到尾做晒咧，真係好靚，因為地板會一樣色啦，同埋成個系列啊，你嘅 design 係一模一樣嘅。咁嗱呢間咧係擺到 king size， 雖然呢一張係queen size 嚟嘅，夠晒大。咁啊你可以擺一個按摩椅啦，佢全部係重新再做嘅窗簾啦，一系列嘅 furniture 啦。咁一定要介紹咧，就係佢洗手間真係好靚 ，double 性 standalone tub 座廁啦，同埋佢個 shower 咧個 colour tone 都好靚，所有毛巾架咧都係發熱嘅，好靚啊，真係。咁仲有咧，望下佢衣櫃先，哇！喂，其實咧一個衣櫃一個 walk-in right， 佢整晒佢真係靚嘅 colour tone，連我咧見完都想整。掛褲啊、掛褸啊、上下用嘅嘢真係好好咯，所有嘢都整晒，唔使再做過。喂，我都好中意呢間屋啦。咁啊，睇完間主人套房，睇兩間房嘅 design 先啦。嗱，第一間房咧係佢個仔仔房嚟嘅，仔仔擺咗兩間房噶啦，呢間係書房嚟嘅。咁啊見哇，望住出邊幾型啊，有個書架啦，同埋咧佢都有翻一個衣櫃啦，哇好靚嘅，空間感好好。咁啊，另外一間房係仔仔瞓嘅，哇睇下幾靚，好中意佢嗰個簡約設計，同埋佢仔仔都好整潔喎。你見到啦，呢個都係個 double bed 啦。咁仲有咧個洗手間就靚啦，你會見到呢個洗手間咧係重新成間再做過嚇，咁有個 shower 咯，你見到用翻而家時興嘅 design 啦。佢最靚係呢度有個 linen 嘅喎，哇幾正啊，好方便啊。咁你擺嘢咧咪會好整潔咯。總之黑色加木色真係靚。第一樣嘢咧，好想同大家介紹下。佢重新整過呢一個嘅洗衣機、乾衣機，應該全個地方都冇㗎啦，因為得佢一個咧係整咗咧有星盤嘅設計嚟嘅。咁你望下咧，佢用翻個 barn door 嘅 design 啦，通常係得一個wash and dryer 㗎嘛，但係呢個係有埋可以洗嘢。咁你可以望下咧，佢係好靚新嘅 design， 咁即係全部嘢都係新嘅，咁我乜都唔使做。好啦，講完二樓咁靚啦，仲有個 basement 嘅位置嘅喎，過去睇下。哇！落到 basement 真係好靚啊！佢個 space 唔係真係好大，但佢整得好好啊！咁你呢個咧係一個可以睇下電視、休息下嘅位置啦。咁另外我仔仔咧係用咗呢個空間去打鼓啊，招呼啲朋友或者同學仔過嚟啊，睇下嘢。咁仲有咧呢一個係業主咧自己整嘅，大部分都冇呢一個洗手間嘅。咁呢個洗手間真靚喎，因為佢重新整㗎嘛。有個洗手盆啦，同埋一個非常之靚嘅 shower 嘅一個浴室嚟嘅。講完呢個位置咧，又真係要講一個得意嘅位置喎。呢個我覺得佢真係做得唔錯。業主中意用 barn door 嘅 design 啦。咁其實係因為整呢個洗手間咧，佢會需要多少少位置啊，所以佢會偷咗埲牆出咗嚟少少。咁但係點樣 handle 呢個位咧？嗱。你睇下，突然間會多咗呢個位置咧，可以擺嘢喎，同埋可以收埋啲鞋裏邊啦。咁平時呢一道門入邊咧就係嗰啲 furnace 啊，嗰啲我哋個叫做 equipment room 啦。咁變咗你咁樣閂埋係咪好型啊？我覺得佢真係幾好呢個 design。咁好啦，呢邊係去邊咧？就出翻車房啦。咁 before that 咧，佢仲有個位置咧係愛嚟咧擺下啲雜物啊，因為樓梯底嚟嘅。車房都好值得睇，因為雙車房，同埋佢車房裏邊都做得好靚嘅喎。跟我睇下。呢個車房咧真係值得講下，點解咧？因為好齊整啊！咁呢個係一個鞋櫃嚟嘅，但係用咗近乎呢個廚房嘅物料啊！你見到咧個 design 一樣嘅，係咪好犀利咧？咁仲有喎，佢因為其實佢整潔啊，所有嘢都鋪晒啊，同埋擺翻啲架啊，全部都好靚啦。跟住車房有道好處，你中意擺一架車又得，你中意擺兩架車又得。好啦，講到呢度，不如同大家總結下呢間屋嘅 data。嗱，等我同大家總結下呢間屋嘅 data。嗱，呢間屋咧係位於欣街同埋19街一個非常之靚嘅位置。佢交通好方便之餘咧，其實佢呢個位置都好寧靜嘅喎。咁喺欣街嘅兩邊咧係有晒你諗到嘅超市啊、唐人嘅茶餐廳啊或者酒樓，你諗到嘅嘢其實喺欣街都揾到嘅喎。其實呢一間屋咧係位於 Westbrook 啦，而家 Westbrook 係非常厲害啦，因為佢個名校咧好勁，因為佢嘅聖 Teresa 咧喺2024年咧係喺安省嘅 number one 嚟嘅，咁仲可以入到 Richmond Hill 嘅 High School 喎，咁所以咧名校區就出咗名㗎啦。呢間屋 lot size 咧係有18乘82，個深度都好好，咁咪3房4洗手間好難得嚇，仲有雙車房泊到4部車，仲有呢間屋係因為重新裝修一次啦，用咗20幾萬啦，咁所以冇嘢要做㗎啦。咁佢咧有個管理費嘅160蚊一個月，佢係屬於 freehold 底一個 plot 嘅 town home 嚟嘅。咁160蚊包乜嘢咧？咁就係佢嘅產草產水魚
經幫你搞掂晒啦。咁啊，仲有街燈嘅位置，仲有佢 private road 嚟嘅，咁所以咧佢呢個位置係非常之安全嘅。咁地稅咧都係4300蚊啫。咁我哋而家只係叫1288800，128你就可以喺一個 Richmond Hill 一個地王擁有一間唔需要整嘢嚇即買即住，拎你個 luggage 入嚟就搞掂晒啦。咁啊，如果大家對呢間屋有興趣嘅朋友，真係要盡快揾我哋啦。下次見。中意我哋條片嘅朋友咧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啊，like、share 同埋 comment 啦。咁啊，下次見啦。